欢迎收睇《屈机头条》，我系俊如大鱼，与你一齐睇时事。我哋立足香港，聚焦中国，放眼世界，全部事。香格里拉对话6月2日到4日喺新加坡举行，中国防长李尚福同埋美国防长奥斯汀都会出席。佢哋到底会如何去互动呢？亦都备受外界嘅关注。最终两个人喺活动嘅晚宴上面，奥斯汀主动向李尚福握手，更加获安排坐埋同一席同台食饭。但奥斯汀在会议上面发表主题演讲的时候就说会用91亿来到加强太平洋威胁倡议。今集我们讲香格里拉对话，中国拒见美国防长。首先等我介绍今集的嘉宾先。全国港澳研究会会员陈杰博士。大家好，我是陈杰。郑国军博士顾问行主席兼首席顾问郑国军博士。大家好，我是 Dr. Freeman。中华智慧管理学院院长彭云基教授。大家好，我是彭云基。在节目开始之前，提提大家记得订阅屈机 TV， 留言赞好和分享给你朋友知道。杰哥，为什么在今次会议之前呢，其实我们中方一直都坚持拒绝和美方见面，你觉得为什么呢？今次很明显，虽然说同台吃饭，但我相信都是各自修行的，即大家都没什么好讲。首先我们要明白，美方想见面，我觉得是想做一个公关 show 的，他并不是真心希望同中方去解决一些我们现在存有的一些矛盾或者潛在的風險啊、衝突咁樣，佢並唔係想解決啲問題。我哋一直堅持講嘅話，我哋如果想傾要對話嘅話，要有一啲前提或者有啲共識。咁我諗呢啲基礎我哋都冇嘅。譬如話，其實成個中美關係，其實喺佩洛西串台之後，基本上已經係去到一個叫做雙方比較僵持嘅一個關係。再加埋大家再睇到喺經貿上，美方嘅一個叫做喺扼殺我哋嘅高科技貿易。嗰度佢亦都係不遺餘力喺度做緊啦。最近睇到拉攏韓國、日本啊，甚至乎菲律賓總咁樣嘅搞小不弱咁樣嘅一個情況，亦都令到雙方嗰個對話，其實你都冇一個誠意喺度啊。其實我哋每次釋放出嚟嘅話，如果我哋能夠真係要傾問題，係坐低一齊傾嘅話，我哋係願意傾嘅。但係你睇美方其實不斷喺度話要求傾嘅同時，其實個小動作是不斷啊，咁大家係冇一個咁樣嘅基礎之下啊，大家再睇下其實喺最近美國印太司令部司令阿菲利諾喺一個聲明入邊咧講嘅説話咧，大家睇到可以評論一下到底大家有冇見面嘅一個可能性。佢講咩咧？佢話總統同部長咧就俾到佢兩項任務，第一項咧就係防止台海發生衝突。第二項任務是什麼呢？如果第一項失敗了，就要準備好戰鬥並取得勝利。而且也都說，沒有所謂的速戰速決。如果決定了要投入這場戰爭，美軍將要對中國的財產和平民百姓實施毀滅性的打擊。這一段說話，首先我們先不要說他做不做得到先。即係你放呢一啲説話出嚟，咁你要求同我哋見面，咁到底個基礎係咩？因為你呢句説話同你去見面，咁我表達緊一個咩信號？我怕到你係嘛？即係大家要明白，對話係要大家都係想解決問題先。而家我哋睇到美方並唔係想要解決問題，同埋嗰個美方希望喺呢個叫做喺香格里拉呢個會談上面可以同我哋見面。其實他在之前一直說想跟我們見面，其實想製造一個什麼氛圍呢？尤其是在五月尾的時候，美國的偵察機又是進行一個抵近偵察的時候，我們的歼16戰機呢是在他前方，我們由右至左呢是掠過到他的機頭，令到他的機身是一個搖晃這樣。那這一樣東西他在要見面之前就播這些片段出來，就說你不管控分歧，你這個有危險，即創造這些這樣的東西，就說中國不見面是沒有誠意去解決這些這樣的問題，是令到地區呢緊張。大家要搞清楚，這個地方不是你美國的，你來你本身就已經是一個問題，而且你是對我們的領海領空構成威脅，還有當時遼寧艦是在下面是做緊演習的，你在那裡你是做一種這樣的不友好的政策，跟住你就說我們不跟你見面就是有風險有危機他也都說中方這樣去攔截他是不專業，那怎麼為之專業呢？讓你自由進出，那就叫做專業
係嘛？所以成個大環境之下，你話我哋點樣可以開展呢個對話呢？我睇唔到有呢個對話嘅必要，因為你如果一對話嘅話，反而係落入咗佢嘅一個陷阱，我可以咁樣講。好，到時佢話啊，以後我啲機嚟南海嘅時候啊，你唔好對我哋有任何碰撞啊，俾我哋自由通行啦。咁佢如果提出呢啲訴求，咁你又點樣去招呼佢呢？咁所以我覺得佢係希望係攞呢樣嘢做公關 show 嘅啫，係話俾其他人聽，尤其是佢嘅盟友啊，喺呢個區域入邊嘅盟友就係聽。你看看我想跟他講嘢㗎，不過他不跟我講嘢。而家如果做出所有的衝突的可能性，或者擦槍走火的可能性，責任完全是中方啊！佢係想釋放一個咁樣嘅信號，或者一個咁嘅假象出嚟。咁所以我覺得是沒有必要跟他進行任何的一個對話，起碼在現階段沒有必要。彭教授，頭先傑哥就講咗點解我哋唔見啊？可唔可以同觀眾講講點解美國一定要見我哋咧？在呢段時間裏面咧，美國嘅國防部長奧斯丁咧，佢哋進行緊咧係同日本啦、韓國啦、呢個嘅澳洲啦，同埋呢一個嘅想同呢個東盟國家都希望建立呢個咁嘅軍事嘅一個聯繫。咁但係呢個咁嘅情況之下，佢成日強調一樣嘢咧，就係唔想有一個單方面改變嘅現狀，即係話咧唔想台灣變。但我哋諗翻呢個整個嘅形勢變化咧，你睇到一樣嘢就係真正令到呢個成個南海同埋我哋呢個台灣呢一邊咁嘅形勢咧，嗰個變化咧係美國不斷加強啊呢個去售賣武器俾呢個嘅台灣，同埋仲有咧就喺呢一個嘅太平洋呢邊咧，基本上越嚟越咧就加重佢哋呢邊嗰個嘅耀武揚威嘅情況。咁你睇到其實真正係改變呢一個現狀嘅咧，其實美國係佢哋本身咧係發起嘅。咁另外一樣嘢我哋要睇啦，就話咧聽其言觀其行咧，要睇睇究竟佢哋做乜嘢先。咁奧斯丁喺裏邊咧有表示咧，就係一個美日同盟咧嘅關係係好重要。咁而佢話咧，我哋對呢個中國啊嘅脅迫行為同埋佢破壞啊基於而家嘅規則嘅國際秩序嘅企圖咧，深表關切。咁同埋佢咧今次嘅俄烏戰爭咧。呢個咁嘅情況之下咧，其實咧令到佢話咧好多謝咧日本咧係對佢嗰個幫助，同埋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咧對呢個而家咧係日本咧可以幫助到呢一個嘅整個形勢嘅變化。咁我哋諗一諗啦，其實呢個你睇到一樣嘢，其實佢哋最擔心嘅一樣嘢咧係乜嘢咧？就係我哋中國嘅崛起係影響到破壞佢哋而家嗰個現狀。咁啊現狀係乜嘢嚟嘅咧？其實就係美國一向嚟講咧就係咧，因為佢有個軍事。同埋政治，甚至以前嘅經濟嗰種嘅霸權，咁如果人要維持呢個霸權嘅時候咧，就要靠呢個軍事咧，去能夠可以咧統領呢個成個區域。所以如果你話本身我哋中國嘅崛起，令到佢喺呢一方面嗰個影響力減低嘅咧，其實對佢嚟講嗰個威脅真係有嘅。咁但係個問題，佢而家做緊一樣嘢咧，就係咧要唔俾我哋威脅到。點解啊？因為當佢如果佢嘅勢力一推出去嘅時候咧，即係話咧，所有依賴佢嘅盟國咧。佢就完全冇面噶啦！佢之後佢對呢個整個個嗰個地區同埋呢啲盟國，佢哋嗰個影響力咧就減低。但係佢亦都清楚，你要記住一樣嘢：美國咁多年嚟咧喺咁多個國家裏邊咧，係挑起不同嘅戰爭同埋侵略嘅話咧，基本上都係大蝦勢啊！咁如果你大蝦勢咧，就差唔多贏緊嘅，咁所以先要去嘅。但你諗下，從來咁多年嚟咧，美國咧係未咧真真正正同咧一個同佢有差唔多實力嘅國家喺度打嘅。咁你諗一樣，即係話咧，我成個嗰個嘅軍隊出嚟咧，係耀武揚威嘅。一有個大嘅時候咧，好，你夠唔夠膽打先？如果一打嘅話咧，如果我輸咗，因為我本身嚟講根本冇呢一個贏把握。但如果一輸咗嘅話咧，我唔止冇面啊，而我所有咧，你哋個依賴我嘅盟國咧，係全部對我完全冇曬信心。咁即係話咧，我嘅霸權、我的國家地位係完全冇曬噶啦。所以你喺咁嘅情況之下，你諗到一樣嘢啦。點解一定要同我哋嘅國防部長見面咧？佢就驚住真真正正開戰，因為真真正開戰嘅話咧，喂，我一輸咗，我好唔面，就算我損失幾隻艦啊，我都冇曬面噶啦。咁即係話呢個情況係咩啦？好啦，點解要見我哋嘅國防部長咧？就是、因為咧，喂，嗱，記住啊，我係耀武揚威嘅咋，我唔係真係想打噶。如果真係想打嘅話，唔該你通知我先聲啊！我哋打諗諗，大家點樣可以能夠妥協啊？咁所以咁嘅情況之下咧，佢又要一來要威，
二來又真係驚打，咁所以變咗咁話，喂，如果有得咁嘅熱線嗰個溝通嘅咧，最低限度真真嘅時候，誒唔緊要，我讓讓你啊咁，啊咁嘅時候佢打唔到，咁但係佢嗰個耀武揚威情況仍然喺度啊嘛，咁但係好似阿傑哥頭先都講啦，喂，根本嘅情況之下，你講乜嘢都係假嘅，你講同你傾根本冇意思嘅。最近我哋國家釋放咗好多嘅一啲嘅信息出嚟，就係我哋而家準備好噶啦，我哋無論上上下下。甚至我哋國家情願啦乜嘢咧，就會損失啲經濟嗰個發展，我都會準備咧捍衞我哋嘅國土，同埋我哋基本上整個統一台灣嗰個嘅大方向。咁所以變咗嚟講咧，你唔好再逼我。如果唔係嘅話咧，我真係同你打嘅，而我哋打嗰個意志係好強嘅。咁所以你睇下啦，我同你做咩好講啫？但如果你一喐咗，我就打你啦。我係準備好嘅。而喺呢個美國嗰邊咧，又驚嘅，但又要去啊，耀武揚威嘅，所以咪一個咁樣嘅矛盾嘅情況。所以點解奧斯丁咧，其實佢都知道噶，真係打係完全冇把握嘅。尤其諗下盧斯遠征去到中國，淨係我哋嘅火箭軍啊，都已經可以搞掂佢哋啦。咁落所以變咁嘅情況嘅咧，就睇到佢係好心急嘅。但佢唔係咁樣做又唔得，因為點解啊？成個美國就係靠佢哋去耀武揚威噶。如果美國軍方咧都退縮嘅時候，冇得打噶啦嘛。咁而家冇曬面噶啦。咁所以你睇一個咁樣矛盾嘅情況之下咧，基本上佢哋咧採取咁樣嘅行動嘅話咧，我覺得好正常嘅。咁同埋仲一樣嘢咧，我睇到咧，中國呢咁呢幾年嚟啊，你一面對美國嘅一路一步步緊逼，一路緊逼。老實講，如果同我哋嘅國家睇嘅話咧，我覺得已經係。即係到做到盡嘅，係以德報怨嘅。你又逼到埋嚟，喂大佬好咯，我覺得如果真係應該要做以直報怨。喂，你咁逼埋，嗱唔好再嚟啦，再嚟啦，我就你打我，我打你啦。好啦，好簡單，你咧就將我哋嘅國防部長制裁啊，好簡單，我又制裁翻你奧斯丁啊。而家都講好緊要啦，你已經退唔到啦。所以變咗嚟講啦，我而家準備咗，如果你真係再挨幾步嘅話咧，我就會從你砌過啦。所以嗰個唔好話勝算。最得閒咧，我哋咧係唔使驚佢呢個美國係能夠可以真真正正咁樣能夠可以咧打贏我哋，未必。所以變咗咧，我哋唔想打。但係咧呢種咁嘅情況之下咧，你一定要將自己強化咗，你先有防止到敵人啊嘛。我哋嘅軍事原則就係止戈為武啊嘛。所以我哋本身強國，佢呢個強兵就係個重要咧，就唔好俾外國佢哋能夠可以咧侵略到我哋啊嘛。多謝文啊！頭先兩位教授又分享咗點解唔見同埋點解一定要見嘅原因啊！咁喺呢一種咁嘅背景底下咧，兩位就算真係喺啊呢個香格里拉上面真係啊禮貌性咁見面咗，或者係握咗手啦，其實大家個心態會唔會有唔同嘅？我諗先撇除即係佢哋美國嘅意識形態問題先啦，喺呢件事上邊，即係假設佢真係一個國家咁樣去睇同我哋國家嘅一個對壘。我覺得首先我哋要考慮一個短線佢嘅問題，就係2024大選，因為2024大選咧，佢的而且確需要佢嘅國內嘅後備軍，同埋佢本身佢動員得到嘅軍人咧，講緊1,380,000佢本身美國軍人，同埋佢講緊840,000嘅後備軍，呢啲咧其實冇得喐嘅。選舉前後其實某程度上咧，美國係絕對唔想打仗，即係話佢其實唔理你想唔想打仗先，總之佢唔想同你打，佢因為冇時間同你打。而事實上喺美國國內咧，今天咧，如果你望下佢而家個形勢咧，的而且確係好尷尬，因為民主黨雖然係而家個呼聲嘅相對比較高，佢插針嘅地方亦都係好密好密，即係政府上下都係民主黨人，周圍都係民主黨嘅線眼啊。共和黨其實好難贏嘅，今次係，但係正正因為咁樣咧，即係所謂嘅趕狗入窮巷咧，你係唔知道共和黨特別係啲極右嘅勢力會做啲咩嘅，所以其實佢國內咧呢一刻絕對唔想喐任何兵馬，亦都解釋咗咧，就算奧斯丁見到我哋嘅李尚福都好咧，佢都一定會笑笑口咁同佢握手，咁當然呢個係一個禮貌之一啦，咁但係亦都見到一樣嘢就係呢個握手咧，其實亦都係伸出一個你唔好覺得佢係善意，而係。佢呢刻總之唔想同你打，所以呢刻就算你見佢唔見佢也好，佢都唔想同你打。咁所以更加説明咗咧，就係佢呢刻佢見你嘅時候，大家一定會好嚟好去。你話2024之後又點呢？一般嘅情況，其實喺佢哋如果大家都即係記得嘅話咧，美國嗰個國會山莊事件咧，正正就係選完大選之後第二年嘅一月頭啊嘛。咁所以如果你用翻即係個時間去計數嘅話咧，係由而家去到2024大選去到2025交接嘅呢段時間，其實佢都唔喐得嘅。換句話講咧，呢段時間佢最驚你喐，所以更加佢好想見。
亦都因為呢個原因，我哋國家就更加，我點解要同你見啫？我根本就唔稀罕同你見，亦都唔需要喺呢刻同你見，因為呢一刻正正就係令到美國最緊張嘅時候，佢亦都最容易露餡嘅時候喺呢一刻。因為如果佢呢一刻你唔睇佢幾時露餡嘅話咧，到佢真係完全過曬2025啦，佢真係大局定咗啦，到時係另外一回事，因為到時台灣都大選咗。所以如果係睇呢一次嘅香格里拉對話咧，我相信美國反而係被掣肘嘅程度係多過我哋國家。我哋國家調翻轉就係輕輕鬆鬆放軟手腳去睇下你想做啲乜嘢，所以更加就我哋可以即係hea住嚟去見佢。我哋唔見又得，我哋中意見又得，唔見亦得，咁就令到美國反而更加緊張。傑哥，你覺得我哋中方參與呢個香格里拉嘅一個對話啦，對我哋嚟講係有冇利咧？同埋有冇啲細節可以分享啊？其實我哋而家成個叫做大環境咧，我覺得係對我哋有利，係站在我哋呢一邊。美國的步伐開始有啲亂啦。我頭先講啊，美國佢冇創造一個對話嘅一個條件，係有啲係佢處心啊，即係唔創造一個咁嘅條件，係刻意嘅，係要揾麻煩或者自己想做公關 show。但係有一個部分你要睇到佢自己其實都佢自己都有啲搞唔清楚，佢做過啲乜嘢，佢啲亂嚇。我可以咁講，我哋防長李尚福係佢制裁嘅名單入邊嘅人嚟嘅。咁你呢頭又話制裁人，嗰頭又話要見，咁其實係真係佢自己有陣時都搞糊塗咗，佢自己到底做緊啲乜嘢嘢嘅？你話美國佢而家呢一刻香格里拉對話嘅同時，佢又同菲律賓、同日本又有一個軍演、海上軍演喺度，咁到底你係想做乜嘢嘢咧？我覺得有啲亂七八糟啊！有啲人話啊，唔係嘅，佢要顯示佢嗰個實力啊呢樣嘢，我覺得有咁嘅因素，但係更多嘅係亂啊！反而你睇翻我哋國家呢一刻做緊嘅嘢，其實係根據美方嘅出牌，我哋係好有條理嘅作出回應嘅。啊，我舉個例子好簡單，美國你而家係拉攏咗菲律賓，啊，菲律賓係製造咗麻煩俾我哋，啊，佢唔會構成一個好大嘅威脅。即係我可以咁講，你菲律賓同我哋國家，無論用咩角度去比嘅，冇得比嘅。啊，我哋而且係最好真係唔好去對菲律賓作出任何武力嘅一個對抗嘅，因為唔可以用對抗，因為太懸殊啦。你話就算菲律賓你聯合埋日本啊嗰啲嚟，真係你喺呢個區域你根本構成唔到任何嘅威脅啊！但係你會俾到我哋麻煩，咁我哋應該點樣去處理呢一個麻煩咧？我點解話我哋國家好有章法咧？藉住呢一次喺東盟嘅見面，我哋同新加坡達成咗一個叫做兩軍嘅，啊，叫做秘密電話嘅一個咁樣嘅溝通機制啊。其實喺睇到嘅係咩呢？大家諗下，新加坡其實同美國個關係亦都非常密切。當然佢表面上係講佢唔會係兩個大國之間佢會選邊站，佢話佢唔會啊。呢個我相信佢哋會嘗試喺入邊揾到一個平衡點。但係佢同我哋有一個咁樣嘅機制咧，我覺得就係令到喺呢個區域入邊喺新加坡，你中有我，我中有你，即係中國、新加坡、美國啊個關係喺入邊有一個好微妙嘅一個作用喺當中，而且可以咩咧？新加坡因為喺無論嘅經濟實力各方面喺區域入邊都係強嘅，希望佢喺東盟入邊嘅影響力係可以影響翻菲律賓。嗱，呢一樣嘢就好過我哋同菲律賓直接嘅叫軍事對峙啊，或者你就算派海警船都，我都覺得有啲那個，因為菲律賓個實在太細啦，啊，實在太弱啦，你嗨到佢，我都覺得對我哋唔好。反而我哋透過東盟嘅內部嘅一個咁樣嘅壓力，令到菲律賓啊，我唔要求你親中啊，或者我唔要求你東盟嘅國家點樣。大家中立，在中美兩國叫做對峙的情況之下， 你東盟國家保持一個中立狀態，這個我想就是我們希望達到的一個效果。今次我們去新加坡出席香格里拉這個對話，我相信我們更多的是希望是什麼呢？在這個區域裡面告訴東盟的夥伴，南海是我們的共同家園，不要在這個區域裡面被域外國家利用，令到這個地方有動盪有不安。我想我們要傳遞這個訊息給他們。第二，我們要傳遞給東盟國家一個另外一個訊息是什麼呢？台海問題是我們國家的內政，是我們核心利益中的核心，你不要跟域外國家
混埋一齊嚟對我哋呢種咁嘅核心利益咧，你踩我條紅線。我諗我哋亦都係透過今次嘅對話同東盟國家係釋放出呢樣信息，亦都係咩咧？大家如果喺呢一個海面上面，我哋呢、這個我哋講共同嘅家園上面有任何嘅糾紛或者任何嘅睇法唔一致嘅時候，我哋翻翻去我哋南海嘅一個守則入邊啊，大家點樣去處理分歧啊？包括我哋同菲律賓都講過噶啊，我哋有熱線可以直接喺領海上面有衝突嘅時候，我哋係可以有熱線可以溝通。我哋希望所有嘢係翻翻去呢一個咁樣嘅機制，唔好俾另外國家利用。所以我哋今次去，我諗我哋已經係達成咗我哋嘅目標。我哋去唔係諗住同美國有任何嘅對話，任何甚至乎之前，我諗美方係提出係咪可以仿效以前我哋國家嘅所謂嘅走廊外交啊，喺走廊見面嘅時候握個手講兩句都被拒絕。所以睇到我哋係好有叫做章法去處理緊呢個南海上面嘅一啲咁嘅爭議。美國想喺呢度搞事，我哋用我哋嘅方法去處理。我唔同你用軍事上同菲律賓、同日本啊，你哋喺度做軍演嘅時候，我同你有任何嘅對抗唔需要。但係我喺呢個叫做政治上，喺外交上，我用我嘅方法，根據你嘅出牌，我去回應。我覺得我哋係好有條理做緊呢啲嘢，我哋嘅佈局係佈局得非常之漂亮。彭教授，今次中美兩方嘅防長就冇正式進行一個會面啦。咁如果繼續咁樣發展落去，即係大家中美兩方都唔見面嘅啦，都冇溝通嘅機制，你覺得咁樣喺呢個台海問題上面會點樣發展落去啊？我哋會唔會佔優咧？頭先 Doraemon 解釋關於呢個美國嗰個政治嘅形勢咧，我覺得好精彩。因為其實咧，所有呢啲你諗下軍事咧，其實一定係要跟隨呢個政治去呢一個嘅掌控。咁當一個國家裏面本身內部咧係唔協調啊，或者出現好多問題嘅時候咧，好多時咧遇到真真正正去到呢個戰爭嗰個嘅決定嘅時候咧，好多時就會出現好多咧猶豫不決啊，或者變成咗咧就係內部嘅支持外部咧係唔夠嘅。咁所以咁嘅情況之下，你睇到咧就係美國頭先我講咗啦，基本上真係相當怕，真係會打嘅。因為而家咧喺呢一個國內嘅形勢咧，比較上咧唔係太過呢個順利。咁但係再睇翻下另外一樣嘢咧，就話其實而家如果咁樣的情況之下，喺台灣咧亦都係咧呢個2024亦都係有選舉啊嘛。咁呢個如果根據咁樣嘅形勢睇嘅咧，如果我哋真係要能夠可以即係盡快統一台灣嘅話咧，基本上可能呢個好好嘅時機，因為咧美國本身淨係立立亂啦，而呢啲佢哋嘅軍隊咧亦都唔係真係夠膽打。又再加上台灣亦都同樣，因為好多時咧，你睇到人嘅嗰個嘅變化咧，就要從外部再逼翻佢內部變化嘅。咁經過咗呢幾年嗰個嘅中美嘅博弈咧，大家都睇到啦，其實台灣嘅民心咧，亦都開始慢慢變。同埋咧，當你去到逼到眉睫嘅時候咧，當你要選擇嘅時候，究竟係和平咧，又係戰爭咧？咁你咁嘅情況之下咧，你會變嘅。咁所以咧就話咧，我相信如果你本身再俾多啲壓力喺呢個台灣方面咧，啲民心咧會明白，喂，你再靠美國，即係會慢慢咧會更加咧呢個衰落同埋呢個嘅崩潰嘅。但如果你本身明白個形勢嘅話，台灣係你話回歸中國咧係要必然嘅方向嘅話咧，你個心就會變噶啦。咁所以咧，我會睇到一樣嘢咧，基本上而家美國嗰個軍隊同埋我哋中國軍隊咧，其實有個好明顯嘅分別係咩咧？我哋唔好講數量或者之類先啦。頭先我講咗，因為佢勞師遠征已經打咗個折扣啫，所以要靠佢要靠韓國、日本嚟咧支持佢同埋啲澳洲。好啦，最關鍵係咩咧？美國基本上而家好多嘅呢個艦隻嘅軍備啊，喂，有好多講起嚟都幾廿年嘅喎。咁即係話咧，佢哋嘅艦隻同埋佢嘅軍備基本上咧係比較上老舊嘅。佢啲兵員咧係比較有經驗嘅，可以咁講。不過亦都可以話佢哋唔係咧喺呢個艦上面唔係發生咗好多戰爭嘅啫，係咪？只不過係隔岸觀火，咁所以真係要打嘅時候，其實佢哋經驗都唔係咁強嘅。但係佢哋基本上咧係確係咧當兵嘅嗰個經驗係強過啲嘅，亦都係打過仗嘅。咁但係亦都睇到一樣啊，美國嗰個軍隊嗰班人咧，佢哋我睇法咧就係佢哋嗰整個嘅設備啊咧都係比較舒服嘅，會唔會有啲少爺兵嘅感覺咧？好啦，但如果相對地，我哋而家我哋中國嗰啲艦隻出嚟嘅時候，你睇到我哋由頭到尾個目標，我哋嘅解放軍好清楚嘅。我哋目標就係要加強我哋嗰個嘅海防同埋我哋嗰個海軍嘅力量。最重要嘅目標就係要能夠可以統一台灣。
咁如果咁嘅情況之下咧，嗰、那個解放軍嘅基本上嘅士氣啊，同目標係好清楚嘅。咁一路訓練落嚟嘅時候咧，雖然佢哋係新兵，但係基於一個咁嘅原因嘅話咧，我覺得嗰個士氣係會高昂，同埋仲有我哋嘅艦隻基本上全部都係新嘅。咁經過呢幾年嗰個嘅演習啊，佢哋應該相當熟練噶啦。咁所以你如果兩軍真係對你打嘅時候咧，我覺得我哋咧應該係有一個比較上高嘅呢個嘅勝算。咁如果咁樣比較落嚟嘅話咧，就睇到啦。如果咁嘅情況之下咧，美國咧好驚。而我哋咧就係因為決心要打嘅，好啦，再加埋美國同埋呢個台灣嗰個選舉嘅情況咧，因為逢係選舉咧，即係勞民傷財同埋整個政治架構咧都係咧好呢個搖晃嘅。如果咁嘅情況嘅話咧，好可能呢個2024、2025咧，可能係最好嘅收復台灣嘅機會都唔定嘅。咁呢個係唔係咧？咁呢個就中央咧自然會更加有英明嘅領嗰個決策啦。咁但係我覺得呢個係可以值得考慮嘅，因為如果唔係一路拖落場嘅話咧，絕對唔係一個好事。結果啊，彭教授就提到統一嘅時機啦，你同唔同意呢？同埋咧，嗱呢段時間我哋睇到官方嘅會面或者見面咧，似乎就此路不通啦。咁民間方面又點樣啊？頭先彭教授講啦，未來呢幾年可能係個好好嘅時機，去解決統一嘅問題。我相信咁講，時機係好嘅。但係係唔係需要急到係呢幾年咧？我哋有少少保留啊。點解我咁講咧？我覺得時間是在我們這一方，我們不需要急去做這一件事情。現在美方是很亂的，去做的事我剛才說是非常之凌亂的，但是我們是有章法的。我們的章法還在哪裡看到呢？在那個叫做香格里拉這個對話的前後這個時間，我們國家是跟很多美國的商界人士呢是廣泛接觸的。呢一樣嘢係咩咧？就係我覺得喺經濟上面，我哋希望我哋仍然以經濟去主導目前嘅一個咁樣嘅中美關係。雖然我哋同叫做官方上面嗰度嗰個接觸可能講暫時係停咗，但係我哋同佢哋嘅民間經濟係保持一個相當嘅熱度嘅。好似 Tesla 嘅老闆馬斯克咁樣，佢嚟到中國係受到好高規格嘅一個接見嘅。大家看看布林肯上來見外長沒得見，是不是？但是馬斯克來到中國，我們秦剛外長是接見他的。大家有沒有想到，其實你一個商界的人為什麼會一個外長來接見你呢？其實你跟我們有關商貿的經貿的部門負責人見面已經是足夠的，甚至乎北京市的市長可能都已經是足夠的了。那為什麼規格是拉高了呢？大家可以想想其中的原因，同埋喺呢一段時間，包括 Morgan Stanley 啊，好 Starbucks 啊，仲有嗰個蘋果啊咁啦，佢哋嘅高管都係嚟到中國啊，同我哋相關嘅領導人係有會面嘅，而且我哋對佢嘅投資亦都有相當嘅叫做支持喺度，亦都希望兩邊嘅合作係能夠更加緊密。喺上海啊，我哋亦都有舉辦唔同嘅一啲論壇。會議和外資的朋友去接觸，了解他們在中國的投資遇到什麼問題，需要國家的層面去怎樣協助。大家看到一件事，就是說外資在中國一樣是很有興趣，因為畢竟個市場就擺在那裡，我們有足夠大的市場去吸收你的一個產能，也都是一個很好的一個叫做貿易夥伴。而同時我們也都看到，就是說我哋國家對於外資嘅重視啊，並冇因為我哋同某啲國家嘅衝突而我唔同你做生意啦，冇咁嘅必要啊。點解我哋希望我哋嘅經濟一樣可以保持相當嘅活力啊？只要我哋喺呢一方面，我哋嘅經濟活力不減，時間喺我哋度，我哋每爭取多一年，我哋往後要做嘅嘢嘅勝算就係多一分。所以我們不需要急於這幾年就立刻去處理一件台海問題上，我們是不是立刻去處理它？我想不是，當然我們有我們的底線，你不要去觸動到那條我們的不可觸動的紅線的話，我相信我們現在要的就是要時間。所以你看到我們對經貿的處理和那個官方的處理，我們是絕然的不同，也都看到今次我們是真的很有智慧去破解美國對我們的種種的一個封殺。多謝雲林兩位嘉賓都分別就著統一的時間表就發表了他們的看法，爭你而已，你怎麼看？
如果大家有留意這一兩年呢，即美國的那個民意，講緊打仗的民意，你會發現呢，就是由之前講緊俄烏戰爭開戰的時候呢，差不多講緊五成的人說我們要支持他，支持一至兩年，而在民主派入面呢，就是民主黨員入面呢，講緊超過五成，是講緊五成一以上的，講緊要無限期支持這個烏克蘭打下去的。短短一年過後了，現在那現在變成什麼樣呢？不要忘記接下來就來大選了，現在其實如果你看過平均的支持度呢，是由最初的四成六就跌到大約是三成半左右，你會說不差多遠，不見得一成而已，況且不見得一成都還有很多支持，但是如果你再將兩黨拆開來看，你就完全見到另外一個世界。共和黨在開戰的時候呢，講緊是六成二的人是支持去幫烏克蘭的，但是去到近這兩個月做的民調呢，跌到下去你想都想不到的 7%， 講緊是六成二跌到下7%，即是不見了一半人差不多。那那些人去了哪裡呢？其實美國是一個很簡單的地方來的，某程度上就是當這件事是純粹在口邊掛著，看我們多民主，我們支持人家，我們打誰誰誰，不影響到他個人生計的時候，他就跟你說咯，市民都說打他吧，打他吧這樣。但是當他殺到埋身，天天都說是四蚊五蚊美元的一家倫油的時候，他就不是這樣說了，一個月兩個月三個月無了期這樣去的時候，大部分人都頂不順的，有很多做生意都真的頂不順的。於是乎你見到他們的民意其實逆轉得很快，今天美國政府還在撐這件事，為什麼要撐？是因為如果他輸了大選的話，共和黨必然是不會再繼續在俄烏那裡再放下去，所以拜登政府其實是很需要贏這個大選，因為他知道如果這個大選不贏的話，他後續他不知道怎麼辦，他怎麼跟他的軍工複合體交代，他交代不到。但是反過來共和黨就很想贏這個大選，如果贏了的話，大家都知道你要開戰，你首先要得到大部分的市民都覺得啊，這個戰爭可以打的，我們很快會打得贏的，還有我們很正義的，要即最基本這三個部分。那如果共和黨贏的話，那個後果就是在其他地方，假設美國再要挑起火頭，的而且確是難上加難，即是說由2024、2025一直到2026一分鐘，美國再能夠開展另外一場戰爭的機會是很低的，如果共和黨上台。如果民主黨上台的話，即是繼續是拜登政府的話，那的而且確他還有些理由的，但是你要市民再同意你去出兵呢，再去出兵另外一個地方或諸如此類呢，是十分之難。即是說拜登政府再出兵難，共和黨政府是基本上是零，所以在我們國家的角度去望落去他那裡，你基本上是沒得玩。所以這個就似什麼呢？似那些爛仔走去打交，有個飛仔走過來跟你說，嗱，我就來打你了，我現在就打算立幾個兄弟，我叫了幾個兄弟來了，一個就是不打得的菲律賓，一個就是自己都2024不知道怎麼辦的台灣，一個就是經常都說要打你，經常都會打你，但他全家都其實那些人都不想打交的日本，還有一個就是韓國，跟個日本個人不太老禮的，你想想他帶這一群人來跟你講數，你會用什麼態度去跟他講數？你都不是打得的，你既然都不打得，你自己家裡有事，你2024都搞不定，我用什麼彩你？用這個角度去看的話，我基本上是可以不理他的，而事實上美國的影響力在這個第一島鏈的而且確一直下跌，即是剛才彭教授所說，就是這段時間的而且確如果你用美國國力下降，他搞不到我們，我們去收回台灣的而且確是一個好時機，因為他總統選舉之後你不知道他會怎樣，但是倒翻轉再長遠啲去睇嘅話，其實美國國力下降係根本係一個不爭嘅事實。雖然佢有好多位都仍然都唔係差，佢仍然都做得好好，但係的而且確就係佢有好多好多其他嘅位置，特別喺即係呢個世界好得意嘅。你睇人哋嘅經濟啊，佢經濟好似仲撐得住喎。你倒不如睇睇佢嘅民眾嘅個文化、國家嘅修養，你睇下成個國家嘅嗰個前瞻嘅能力啊。其實就算佢今天仲有幾多科技，仲有幾多金融經濟嘅能力都好，我當佢美元仲撐得住都好，其實再去下一代，再落多一代，你望下今天美國的後生仔是怎樣，其實他還撐不撐得住這個國家呢？好成疑問，真的好成疑問。所以
短線其實是可以收回，不過既然我們長線都一定會收回的，我何來需要犧牲我國家現在做了這麼多經濟好處在這裡，這麼多經濟的利益在這裡，美國所以就說那句，就是如果我們要打你的，一定要是將你的人民的利益徹底摧毀嘛，意思就是我知道我是打你不到了，我未必會贏到你，但是我就是要摧毀你最緊張的那樣東西嘛。其實他們講緊的背後那番說話就是，總之你這一刻你不要搞台灣絕對不行，你等我恢復元氣再跟你打，我現在後面這幾個年輕人都不打得的，我又不打得，你等我一下，你等我一下，我call碼，他說這句話，所以他就說如果你現在要打我就跟你死過了，那你就全家都死了，這樣他是說這番說話。所以其實反而我覺得這個說的個戰爭可能性就是，一是2024-2025之前這段時間美國某程度上在亞洲是幾真空下的，也是一個遠線的地方，就是再遠一點可能說10年之後，當美國真係跌咗落谷底嘅時候，到時調翻轉啦，民心就會轉噶啦。呢個世界好衰嘅。當大家見到美國真係谷底咯，唔掂咯，出咗嚟之後咧，咁你就會見到兩岸嘅嗰啲態度就唔同噶啦。啊，我哋都係不如回歸啦，大家傾下回歸啦。到時你唔打都攞翻啦。所以調翻轉，不如諗下就係美國而家點解仲要揾嗰幾個菲律賓啊、日本啊、韓國啊，真係軍演啊，澳洲啊，真係軍演啊，大家都知㗎啦，澳洲不嬲都係羅賓嚟㗎嘛，即係美國扮蝙蝠俠，佢就扮羅賓，佢喺隔離企下嘅啫，佢唔係真係打㗎嘛，又係，所以你揾一紮二打六嚟，其實呢紮二打六全部都唔係打嘅，你覺得佢係打咩？佢兇你啫。結果今次的香格里拉對話以及是外國企業來到我們中國進行訪問，算不算是在二十大之後通關之後我們一連串的外交宣傳策略呢？我想我又是再重申時間呢，就真的在我們這裡，我們看到我們無論在國防還是外交，我們向世界展現出來的是一個更加有自信的一個做法。剛才我們也都分享過，我們在這個會議當中，我們怎樣跟東盟國家的一個周旋，或者一個怎樣令到他們內部可以跟我們是站在同一個陣線。我想我們有我們的鋪排，在經濟上面我剛才也都說了，我們是做一連串的一個動作。我想在經濟上面我哋更加有做嘅係咩呢？除咗獲得一啲叫做實質性嘅一啲好處喺經貿上面，譬如吸引到外資嚟投資啦，我諗更重要嘅一樣嘢，我哋嘅宣傳今次係做得亦都係非常之漂亮嘅。大家如果有睇到外交部助理華春瑩咁樣，佢講邊一個先至係一個更加開放嘅市場你美國成日話你市場你自由貿易你呢樣嗰樣，但你諗下 TikTok。的 CEO 去美國的聽證會的時候 是代表什麼？在一個聽證會上面，你美國的政要對中國的一個企業是進行一個怎樣的污蔑，是進行一個怎樣的攻擊你根本是不歡迎外資的一個這樣的一個展現出一個這樣的態度。但是你看看今次外國的美國的尤其是來到中國的企業來到的時候，第一高規格的接待，第二他們去到他們的自己的企業的時候是得到中國的工人、中國的合作夥伴是怎樣的一個友好的對待由一起 selfie 一起聊天這樣，大家 看到即整個一個和諧的畫面是跟世界各地的人展示出來，今天我們是依舊這麼開放我們的開放的大門是沒有關過，其實我們的領導人不斷重申我們的開放的大門是一直開的，不會有任何改變的，反而是美國用不同的手法去關他的門，不是來關我們的門，他是關了他自己的門。我想我們今次是一個很好的公關畫面，是做得非常漂亮。如果我們再推前一點，由馬克龍來廣州的時候其實已經開始做這一連串的公關工作，給世界看到今天的中國是一個點亮的中國，一個開放的中國，一個擁抱世界的中國也都讓你知道世界如果要繼續向前走，誰才是貢獻者，誰個是破壞者。我想透過這一連串的活動，大家已經是看得非常清楚。美國軍方一直都說想跟中國的軍方建立熱線的溝通，
其實兩方怎會沒有溝通呢？我們看到兩架軍機，一架就是美國的偵察機，另一架就是中國歼16戰機，在空中是有溝通的，而且還是都挺直接的。現在還有多個渠道，就是透過終身的秘密熱線幫美國傳話。今集我們講到這裡先，我們下一集再見。最後最後，記得訂閱我們屈機 TV 的頻道，留言、贊好和分享給身邊的朋友。我們下集再見吧。